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食得走得，我係德德。喺上一集嘅福星路，我就由福星路最南面行到最北邊，成條街都有好多嘢食，特別多潮汕嘢食。而我哋今日就揀咗食潮汕嘅番薯粥同埋小炒。自從喺汕頭食咗好好食嘅麻葉之後，我就好鍾意食麻葉啦，而呢度都有。而食飽飽之後，當然要行下超市。呢度有我好鍾意行嘅沃媽沃爾瑪超市。呢間分店我都係第一次嚟，原來佢嘅面積都幾大，有2層。繼續睇片之前，首先多謝大家嘅訂閱。如果你仲未訂閱嘅話，記住幫手訂閱，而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記住撳埋個鐘仔，就會收到最新嘅影片。睇完之後，記住撳一撳手指公，俾個 like 我啊！我哋今日就喺福星路沃爾瑪超市嘅斜對面，依間亞陸試下。滷味檔，啲春菜啊，啲涼瓜、苦瓜、豬肚啊，鹹菜豬肚，生醃、麻葉、紅肉，係咯。呢個咩嚟㗎？哦，佢點樣嗌嘅咧？佢有小食拼盤啊！有金不換炒海瓜子、薄殼米、魚麵、海參炆豬腳羹、韭菜炒豬紅，都幾多人食。全螺拼盤就128，有燒味嗰度，有普寧豆腐，最平20蚊，蠔餅38，有啲時界海鮮，有啲小炒，炒圓麵35。有咩喎？潮州小炒王48，過橋豆腐，有爆炒魚肚48，豬肺湯48，豆腐魚頭湯都係48，啲粥有高燒雙色啊25，雜魚煲58。呢度大廳嘅茶位就2蚊一位，紙巾1蚊。係麻葉紅肉10蚊，不過佢呢個就麻葉真係好少。咁呢個就係九母魚仔彈塗魚啊，10蚊。佢呢個魚仔就硬啲同埋乾啲，佢都係刨絲嚟整，但係好多米喎，水就少啲。佢呢個麻葉都 OK， 都有啲蒜味，佢都係落咗啲豆醬應該。呢個紅肉個味都 OK， 椰餸粥，呢個腐竹煲25蚊，有腐竹啦，有啲腩肉、冬菇、雲耳，咁啦。咩啊？係啊，豆醬味好大陣，都幾好味。有炸蒜，呢個係金不換炒薄殼28。
都幾多，都幾肥美。而家仲係熱，凍就冇得食。好香金不換味，好中意食金不換。呢個係海參豬腳筋，48蚊，好似特別啲，我自己小煮啊！豬腳筋，海參，咁啊有啲蒜子，好搞笑，有3嚿西蘭花，有幾嚿西蘭花。佢呢啲都好腍啊！咁佢個芡係整個肉碎芡，都 OK。食飽飽就去返對面嘅沃爾瑪超市行下。呢度有2層，而樓上嗰層呢都有好多服裝賣。呢一層仲有快剪，普通嘅快剪25蚊，兒童同埋老人都係20蚊。如果修剪劉海就15蚊。好多餃啊！呢度呢個新出啊，西葫蘆雞蛋水餃，12個9毫9。有呢個紙皮豬肉蝦仁水餃，14個9毫9。咁佢仲有啲黃花魚水餃啦，16個9毫9。好多凍櫃喺度，有呢個咩啊？桂花酒釀糯米小丸子，11個9毫9。咩湯圓啦，三色湯圓啦，芝麻湯圓有低糖花生，11個9毫9。哦，呢個冰種，16個半。抹茶生巧冰種，呢啲全部新嘅喎，上次買咗一個都幾好食。呢個蝦仁豬肉有粟米，哇！呢個9個9毫9，呢個14個9毫9。呢邊仲有新嘢啊！呢個香蕉飛餅，同埋呢個香芋飛餅，9個9毫9，3塊，好似好吸引咁。呢度有啲咩魚子蝦球，19個9毫9，5幅。19個9毫9，入邊有咩？鱈魚豆腐、魚子福袋、港式魚蛋蝦球、魚子包。呢度有好多款餡餅。呢個新嘅喎，呢個係黑豬肉板藍根青菜，13個9毫9，4塊。呢個係雞蛋蒲公英啊，13個9毫9，又係4塊。咁葱油餅就8個9毫9，4塊。呢個係海參啊，海參豬肉餃啊，12個。清倉啊，12蚊。呢個40蚊，我阿媽話想食啲。哦，40蚊咯，鰻魚。300 gram， 哇！牛仔骨啊，280 gram 都係19個9毫9啊。不過生肉就唔帶得，海鮮就帶得。而家急凍有啲海南椰子文昌雞鍋添喎，壽喜燒、部隊鍋，哇！全部都好吸引啊！羊排好吸睛啊！你睇下佢嗰個設計得幾靚。
好似有隻碟咁啊，其實係肉餅嚟嘅喎，肇慶梅菜黑豬肉餅，二肥八瘦，三蒸三烤，好搞笑！啱啱冇吸落個碟度，應該16個9.99。仲有呢個日式天婦羅啊，有蝦有蔬菜餅、南瓜、香菇，12個9.99一包。有章魚小丸子啦，嗰啲鱈魚餅。呢度好似多嘢賣過黃貝嶺嗰間啊，可能呢度嘅凍櫃較多啊。你睇呢度凍櫃企喺度嗰啲已經咁多啦，仲有呢啲幾多？有排行，係好大條嘅大魚啊，39個91 kg。呢邊就有啲唔係。有啲海鮮啦、魚嗰啲啦，有呢個黃鱔喎，冰鮮嘅29個9，小黃魚、沙尖、白鯧、馬鮫魚，呢啲係肉。咁呢邊都幾大喎，嗰邊有蔬果。呢邊係肉，牛肉，糍餅27蚊，生肉唔可以帶，但係大個西瓜10幾蚊，唔怪之我嗰日過關見到有人稱住半個。好似起晒沙喎，呢個好大啊，23個幾啫。頭先個西瓜好定呢個好啊？呢個9個9.99，頭先有12個幾半個，不過呢度切埋，好香啊！呢邊熟食啊，燒雞啊，20蚊。呢度個熟食區有啲似黃貝嶺嗰邊喎，都係呢啲 counter 咁。有啲醬香餅啊，呢個係包糯米飯、糯米卷啊。呢個包糯米飯入邊，呢個有糯米。驢打滾，呢個整得幾靚，平安包。呢啲炒麵嘅咯，9個9。16個8，呢個14個8。呢啲麵都係新嘅喎，嗰啲藥食同源啊，桃仁龜陳掛麵，廣東佛手、甘肅當歸5種藥食同源，科學配比，500g 8個9.99。極低鈉喎，睇埋呢個咩啊？黃芪甘草啊，呢個就山藥鐵皮石斛
哦，呢個都係藥食同源嘅麥片，29個9毫9。有玫瑰阿膠5紅燕麥片，呢個就羽衣甘藍啊，蜂蜜餐，山藥薄荷桑葉39個9，14條啊，沖嘅真係，好似啲糊咁啊！呢隻都係新嘅，佛手藍莓啊，紅玫瑰。甘草陳皮佛手29個9毫9，發酵魚呢個低糖玫瑰阿膠紅眼羹15個9毫9，呢啲全部15個9毫9啊，有唔同味。桑葚黃精呢個就茯苓山藥，仲要飲品呢個叫咩啊？烏根潤生飲，熟地黃精4個半一支，好多新嗰啲藥食同源啊，薑棗茶啦，24個9毫910包，雙參黃芪石斛枸杞黃芪蘋果麥冬。一樣價錢，都係10包。又有新嘢啦，呢個叫做黃油鷹嘴豆高纖燕麥脆棒，19個9毫9。添加益生元，一包有幾多？10包細嘅。呢個好邪惡，太妃黃油、扁桃仁、奇亞籽、爆谷9個9毫9，100 gram。哇！呢個薑黃谷物脆片喎，咖喱味喎，但係咁得意嘅。五谷雜糧，睇下幾多錢先？5個9毫9啊，80 gram。呢個之前見過啦，好似好靚啊！英文薯片，椒鹽味。呢個都係新嘅喎，呢個係生抽嚟嘅喎。薄鹽特黑豆釀造生抽，9個9，500 ml。呢個幾得意喎！呢個呢係堅果四脆川味葡萄涼麵，素無肚藕條海帶豆芽，1個辣椒辣，12個9毫9一包，幾特別。咁呢個呢，呢個係嗰啲拌麵醬啊，仲有啲麵包乾，嗰啲白酒啊。片嗰啲咁可能夏天呢好多冷麵啊！呢個鹽桔風味啊，青梅雙色冷麵，12個9毫9。咁啊有啲拌粉啦，紫蘇、藤椒，咁應該幾香喎，15個9毫9。個芥末海苔味嘅三文魚脆片都係新嘅，55 gram。5個9毫9。呢個係叫做青果蕎麥麵啊，500 gram， 14個9毫9。呢個都係新嘅喎，呢個叫做低脂高蛋白果蔬烘焙燕麥片，500 gram， 29個9。好似有好多款嘢咁喎，4種穀物，4種果蔬。呢隻可以就咁加奶喎，加酸奶又得，牛奶又得，或者加85度嘅水啊。有啲咩呢？入邊好似幾好咁，好多嘢喎。例如有南瓜子啦、蔓越莓啊、椰子片，咁應該幾香。有羽衣甘藍粉
蕎麥粉。呢邊有斜路，頭先喺樓上呢就行樓梯落嚟，呢度有斜路喺酒隔離。呢邊有花啦，麵包都有試食。今集就分享到呢一度啦，多謝晒大家嘅收睇。睇完今集之後，如果大家都想同親戚朋友一齊去赤尾站同埋福星站附近嘅福星路行下，就記住分享呢條影片俾佢哋睇啦。最後祝大家行得走得食得瞓得，下次再見，拜拜。